多嘅定義就係可能連續4日都行多過2萬步，咁呢隻腳就要自己調翻轉頭講，唔行嘅時候係咪坐得多？唔行嘅時候就坐得多，因為你過於極端，你真係就唔喐，坐定定。因為喐即係咧，一行咧1萬幾2萬步。咁啊，其實係咪真係因為係行多1萬幾2萬步咧？我又覺得未必係。可能係只係太極端嘅變化。呢個係極端。哦，可能。唔好因為咁樣去 check 佢條腰。腰有 check 過㗎。除咗做咗成 D 之外咧，點解會問佢冇 check 個腰咧？就係怕呢個所謂椎間盤病變啊嘛。哦，呢度有啲啦。有冇？有。呢度有。呢啲好輕微嘅，甚至可以話冇嘅。係。但呢度咧就會有嘅。呢度再上一格嗰度會有，即係啱啱呢個位啊！啊係呢個位。有冇啊？少少呢個位。有冇？好。點啊？好。嗰邊就。你做唔呢個位置啊？呢都冇喎。有冇做過啲好似行住船嗰啲咁嘅運動啊？有啊。係咪個彈落去咧？係咯。頭先白白點白白啊！嗱，你呢幅個筋膜咧好硬嘅。係咯。係咪呢個都係咯？係啊，成嚿嘢都硬過一嚿。但係之後你又冇放鬆佢咯？係啊，有。係啊，你之後要放翻鬆先有用啊。係啊。唔係嘅話就積熱落去嘅就呢一幅個筋膜就會硬咯。你都痛唔痛啊？痛。但你感覺到我個力唔係好重係咪？係。或者擺動你個 angle。係。痛唔痛啊？痛，但係啲鼻。見到埋落去個。淨係搖隻腳，呢度唔準喐。好。哦，你喐。OK，咁啊冇咁大啦。係啦，自己個意識要 control 一下，呢度盡量唔喐，淨係喐。淨係喐小腿下，即係膝頭哥下邊。好。呢個腰啊嘛。係啊。啊，你話呢個位唔舒服，你搖啊。感覺到啲肌肉喺度啫嘛。感覺到。你呢個位置咁樣落嚟。係啊，一齊。感覺到啊嘛。感覺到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咯。好。冇限做幾多下。你唔好做2下就收手啊，係咪先？好。起碼都做你幾下啦。咁就20、30、50呢？睇自己啲時間啦。好。